到啦就係到啦！哇，呢度就係馬丘比丘啦，世界7大奇蹟。Don't let it make you cry, for even if I'm far away, I hold you in my heart. I sing a secret song to you each night we are apart. Remember me, though I have to travel far, remember me. Each time you hear a sad guitar, know that I'm with you the only way that I can be. Until you're in my arms again. 早晨啊各位，咁我今日就會踏上尋找馬丘比丘之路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咧我嘅途中上山上馬丘比丘嘅火車。好，而家即將上呢架車啦，好似哈利波特架車咁啊。Let me get this straight. 好，上車啦。4號。馬丘比丘嘅火車終於開出啦！但係火車就喺城度走。馬丘比丘嘅火車好得意喎，會向前又向後，好似射落福龍山谷咁樣。啱啱係向呢個方向啦，我係倒後車，但係而家向翻前面。佢啱啱已經試過2次咁樣改變佢嗰個方向。哇！呢邊點？靚到，哇！影張相先。哇！我想講咧係緊急啦，我落車咧係10:55啦，呢個秘魯嘅火車。咁但係咧，我入園嘅時間咧係11點啊，最遲12點要入場啦。咁啱啱我一出個地鐵站咧，我見到條人龍咧，排巴士站嗰條人龍咧。我諗有300幾米，咁跟住咧，我知一定趕唔切，跟住我就去車頭嗰度求佢啦，問可唔可以俾我即係先我一個人，跟住佢竟然得咗咯，超好啊！好，到咗呢個馬丘比丘嘅門口啦，即將入去啦。我就係路線1嘅。Good morning. Good morning. Yeah. Thank you. 順入咗嚟啦，開波啦！係馬丘比丘進發啦！行咗大概5分鐘左右，我相信即將就到，仲未見到，好，即將就會到呢一個馬丘比丘嘅古城啦，就係到啦，就係到啦！哇，呢度就係馬丘比丘啦，世界7大奇蹟。佢係嗰座山嘅山頂上面有一個城堡喎，即係天空之城冇講錯喎，福往此行。哇！而家喺馬丘比丘咧，呢一刻咧，佢突然之間好多嗰啲煙啊，唔係個煙，嗰啲雲霞升上嚟喎，真係啲喐嗰啲。好，咁啊，而家睇完呢個馬丘比丘之後咧，繼續喺馬丘比丘嗰個 area 咧，去緊一個叫做新基捷嘅嘢。好啦，又行咗15分鐘，終於咧亦都兜咗嚟馬丘比丘城堡嘅後面啦，終於後面咧叫做咁下邊咧見到咧呢一條車路咧就係上嚟嘅嗰個車路，有13個彎道。就係到新機場。Yes， 到咗啦。Indipuku 海拔2720.56米啊！雖然好似好高咁樣2000幾，但係琴日上咗5200嘅彩虹山，而家輕鬆嘅，行咗9個字上到嚟。
去過審結下先。我相信應該係睇日出或者日落。呢刻咧望住馬丘比丘嗰個嘅古城咧，嗰個城堡咧寫緊呢個明信片。咁收到明信片嘅朋友咧就知道啦，我而家咧係望住馬丘比丘呢一個嘅古城，去到寫個明信片俾大家嘅。馬丘比丘嘅10蚊紙就係呢一個啦。條蛇走咗，乜嘢？我見條蛇，哇！It's okay. Oh， 整走咗佢啦。好啦，喺馬丘比丘遺址入邊咧，玩咗將近4個鐘啦，而家要落山啦。再見啦，馬丘比丘。我同馬丘比丘最後嘅一個合照啊！好，咁我就而家開始行落山啦。上面就係咧搭巴士嘅位啦，但係我唔搭巴士啦。咁我就選擇咧行2個鐘落翻山啦。咁就因為條隊好長，同埋我有時間啊嘛，同埋我中意行山。好，係咁。好，行咗20分鐘之後咧，終於見到車路啦。呢個就係今朝我坐巴士上嚟嘅車路。好啦，我而家又行翻落嚟呢啲山路啦。哦，行完最後一個山路啦，唔需要再行呢啲山路啊，可以行車路啦，終於，哇，行車路舒服啲。好啦，行路咧都仲有另一個嘅好處就係咧，會可以咧經過呢條橋啊，下邊咧有條河啊，嗰條河咧叫烏魯班巴河啊，其實係一路都係沿住成個秘魯咧嘅一條河啦。如果你唔係行路嘅話咧，係唔會有呢一個嘅風景嘅。咁啊，一生人唔知仲有冇機會嚟咧？拜拜。